音樂才子張雨晨，同埋好媽媽陳寶雲。真係好乖，細到大咧冇整過我一句嘅，到依家為止啊！唔係就係左邊聽右邊出咯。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，舊日的足跡。真係要識到，唔好加重佢嘅壓力，真係嘅。都會不過有時係擔心咧，擔心佢又瞓唔夠啦，又唔知有冇食好啦，咁樣係擔心呢樣嘢。又驚打俾佢嘈醒佢，都冇咩瞓覺嘅，真係冇咩瞓覺嘅，4、5點仲喺接 message， 哇！真係仔你唔使瞓咁嘅仔，你都唔使瞓。真係我最擔心係佢呢樣嘢啫。係，但你其他我冇咁擔心，我係最擔心佢唔夠瞓啫，唔夠休息啊！真係我好擔心。你知道媽媽心情，佢會有時會講嘅，佢會有時會講俾我知，係啦。但係好多嘢，即係點講咧？你又唔講俾佢知？我比較少嘅，冇錢交租又唔講。係啦，我比較少講咯，我唔會去主動俾佢哋知道，即係我點，即係個生活過程點啊？除非真係。到頂唔順啦，完全頂唔順，我需要求救嘅時候，我先至會話俾佢哋知咯。即係其他時候，即係如果我覺得我自己仲捱得住嘅，仲撐得到嘅，就一定會去自己去處理佢。報喜不報憂啊！係啦，因為你睇當時媽咪，即係媽咪一個人都可以養4個，咁我一個人我養我自己一個，咁冇理由我養唔掂㗎，唔係先？咁我養得掂自己，我都仲咬得，即係仲咬得住，咁不如就繼續係啦，咬實啲，行多幾步先，行多幾步，可能行多幾步海闊天空咧。點知行多幾步越嚟越窄嘅時候，唔掂嘅時候，咪打電話求救咯。係咪試過？有㗎，試過㗎。係咪？哇！阿媽會唔會嚇親啊？係啊，佢好犀利啊！佢唔同我講。佢同佢家姐講，佢叫佢家姐唔好同媽咪講啊。佢驚我擔心啊！佢同佢阿姐就比較有商有量啊，咁樣佢阿姐成日都救佢一把噶啦，佢。就揾佢阿姐真係好錫佢哋噶，真係啊！哎呀，即係到最後都係會揾翻屋企人咯，係啦。但係因為媽咪始終媽咪一定會擔心多啲嘅，一定會擔心。但媽咪從來都冇去過台灣探過你咩？去咗成10幾年。有啊，好多次嘅，好多次。係有啊，次嘅演唱會我都會到嘅。其實演唱會我都會到。應該係話疫情開始，疫情嗰一刻啦，就3年啫，係啦，3年。其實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每一年幾乎都會過嚟揾我咁樣。係疫情嗰一刻開始咯，但係疫情後咧。就變成我飛翻去馬來西亞啦，我就叫媽咪唔好飛過嚟啦，我飛翻去，因為我都3年嗰時候3年冇翻馬來西亞，所以變成嗰後咧，我就選擇我飛翻去咯，因為我都即係除咗屋企人喺度啦，咁我都想翻去咁啊，都想見下自己啲朋友啊咁樣嘅。咁但係真係張雨晨，你由幕前比賽之後幕前，跟住去台灣，你變咗幕後喎。係咪自願嘅？都定係唔，其實都麻麻地。其實唔係自願嘅，講真地唔係自願嘅。但係我覺得冇辦法啦，因為都係要面對揾食，因為揾食係啦。咁我都去到嗰邊啦，咁我又唔應該話我唔服輸，我會覺得係講我嚟咗1-2年啦，結果又乜都冇嘅時候，我又要翻去，所以咧我都會先斬斷咗條後路，所以我就將我馬來西亞全部我有嘅嘢我全部賣晒，變成我翻嚟咧我係乜都冇嘅，係得個吉嘅，係啦。咁當然有屋企人喺度，但係其他嘢就乜都冇噶啦，所以我全部冇晒，所以變成我一定要喺呢邊揾到條路，所以就逼住自己不停地行啦。所以當見到自己銀行嘅即係嘅錢咧越嚟越少嘅人，一定會慌嘅，你會驚慌嘅，會擔心嘅。最少嘅時候係幾多錢？哇！最少嘅時候係真係佢撳唔出嚟嗰一刻，係啊，即係已經撳唔出嚟嘅，就係點算呢？即係有冇得抄下咁樣？即係哎呀，但係入邊都仲有幾十蚊嘅喎，都可以值到即係食到一碗飯。點呢？就儲下咁擺多幾廿蚊落去，再將佢撳多100蚊出嚟。
都試過呢啲生活，所以當即係已經行到呢一步嘅時候，冇辦法之下，咁就會諗究竟仲有啲乜嘢可以做？但係我講真地，我又乜都唔識嘅，除咗音樂之外，咁音樂啊同埋髮型，咁我又真係有冇試過去做髮型師啊？轉行都得喎。喺台北嘅時候冇嘅，喺台北冇嘅，因為咧即係都咁難得。都專登飛咗過嚟，就係想要試下睇行翻音樂呢一條路，咁就冇自然冇諗到其他嘢㗎啦，所以就唱唔到。咁仲有啲咩嘢係同音樂有關係嘅咧？咁嗰個時候其實我好感恩我遇到我嘅伯樂嘅，即係我遇到個老師係我伯樂，黃志平老師。咁佢就話：音樂人係啦，佢就話：宇晨啊，不如你試下，有冇諗過即係做下製作啊咁啦？不過佢話我而家有個 project 喺手嘅，不如你過嚟幫我。咁我就過咗去啦。嗰個時候我哋係做炎亞綸，係啦，飛輪海嘅炎亞綸。咁佢第一嘅時候，佢就第一次佢就問我：你敢唔敢？你即係話你需唔需要我喺度咧？你敢自己做？你需唔需要我喺度幫下你？我就同佢講我需要，因為我真係唔知我就要做啲乜。跟住老師就坐喺度，咁我就睇住佢做啦。咁佢做嘅時候，我都即係跟翻佢做嘅嘢，我都跟住做。做完過後，佢就問我：嗱，呢個你知唔知點解我要咁？咁我就用我嘅理解去答翻佢。咁唔啱嘅佢就會即係講俾我知啦。但係如果啱嘅話，佢就係冇錯係咁樣啦。咁我就經過一輪過後，原來係咁樣做。咁第二日佢就問我：你今日使唔使我坐喺入邊陪你做啊？我講唔使。佢講你自己可以，我講可以。我就試下啦，我就自己入去做。做完過後啦，咁佢即係。當我交即係交我做完嘅嘢，交功課嗰一刻啦，咁就睇下佢嘅表情啦，全部跟住佢就係微微笑，跟住佢就 good，咁我就知道做啱啦。所以過後我就開始再放大膽啲啦，有信心啲，放大膽啲，慢慢就越做越多，越做越多啦。係，其實即係當時咧，張媽媽，你知道個仔即係嗰個環境咁樣嘅時間咧，其實你會唔會都即刻叫翻佢翻去大馬？嗰陣時咧，我知道我呢個仔咧，佢做嘢好有決心嘅，佢係唔會咁容易放棄嘅。你係叫佢翻嚟係絕對冇可能嘅。因為佢係點講咧？佢好執着啊！佢會好執着啊！佢好執着佢呢個工作啊！所以佢一定要諗辦法做好佢。所以我咧只有鼓勵，我唔會話潑冷水嘅。我對我啲仔女從來冇潑冷水嘅，我只有鼓勵，因為你鼓勵佢咧，你加力量俾佢佢更加之有信心，所以佢就會有機會做好啦。我係咁嘅諗法啦。係好嘢嚇！咁所以佢後嚟亦都遇到好多好出色嘅歌手，都落喺你嘅手上邊啦，咁樣嚇。李玟 Coco 係咪點啊？哇！我第一次做 Coco 嘅時候，其實嗰個時候都已經有啲經驗㗎啦，都已經有啲經驗㗎。但係知道要做 Coco 嘅嗰一刻咧，其實係緊張嘅，係好緊張嘅，因為第一個即係佢係我接過嘅 job 啦。最大卡士嗰一位啦，梗係啦，亞洲天后喎。係嗰時候哇，我就好擔心啦。第一因為我唔知佢嘅平時嘅習慣係點啦。萬一佢唔中意我嘅 style， 我做嘅嘢嘅方式，咁點算啊？所以會有好多諗法嘅。但係去到現場嘅時候咧，佢一入嚟，佢係好 friendly， 超級 friendly 嘅，佢一入嚟就係 hello， 每一個人就係握下手攬下你，握下手攬下你，就係你好，我攬下每一個工作人員，佢都一視同仁，包括你係啦，所有人跟住咧就係連個斟茶嘅妹妹仔啦，個斟茶嘅妹妹咧，佢都會一樣嘅，每個人佢都有一份禮物送俾大家。係啊，因為佢去買嘢食，咁佢就直接每一個人都買一個，即係有一個嗰個時候好興一個叫做佢叫咩？國語叫爭包啊，佢就係嗰麵包上面滲好多朱古力粉，所以你一咬落去咧，你成面都係即係朱古力粉嘅。
好興嘅，咁佢特登去排隊。全部人都有。係啊，全部人都有。佢話我呢個我排隊排咗成9個字㗎。佢話嗱都好難買到，所以佢就話嗱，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。佢只係會 prepare extra， 驚你攞唔到，所以每個人都攞到啦。咁佢就話嗱，我哋開工先，我哋一陣放 tea 嘅時候就食下。咁我哋就 OK， 咁我哋就去討論啦。咁到佢討論嘅時候咧，佢係完全係咯接受你講嘅嘢，佢就係聽，好，我哋玩下睇啦，試下睇。所以係從來冇諗過佢可以 friendly 到咁，同埋佢已經係一個咁有地位嘅歌手，同埋佢已經有咁多嘅經驗，但係佢杯水係唔滿嘅，佢杯水係唔滿嘅，所以佢會即係佢係願意接受好多新嘅資訊落去，所以我哋可以不停地幫佢斟滿杯水，但係咁樣，所以先至有個進步空間。我就覺得哇，原來已經係天后啦，咁叻嘅，但係都可以將自己放到咁低，可以將自己放到咁即係謙卑去學習。咁真係學到好多。係，所以我就覺得哇，即係我需要呢樣嘢咯。我覺得我更加需要去學習呢樣嘢。人哋咁高個地位，但係佢都唔會，我好叻嘅，我識啊，我點啊，佢唔會咁。咁我呢啲更加 nobody 嘅，我係咪應該要調整自己？所以反而係喺佢身上邊學到好多嘢。係。